今次我會試兩間辣嘢，兩間都正嘅，一間喺元朗，另一間喺葵涌嘅工業區裏邊。邊間正啲或者邊間辣啲咧？想知喺邊同埋有幾好食？咁你唔好走開啦！今日嚟到石梨，我有位觀眾報仇，我又揾下喺邊度先。佢就話食親都好似游完水咁樣啊！如果咁 high 嘅話，我都覺得我應該要參觀一下咧。哇！呢一間鋪頭仔行呢條路都幾清幽嘅喎，葵涌嘅福源店啊，我嚟幫你報仇啊！你覺得有咩嘢好好食啊？大腸可以試啊，下。好喎大腸。係啊，呢個麻辣大腸。好啊好啊，好辣好辣得唔得？好辣。大辣。最盡。好。如果唔夠，可唔可以加辣？可以㗎。好啊。係啊。呢個就係大辣嘅雲南米線啦，試咗粒滷水蛋先啦。睇落去乾爭爭，浸埋落啲辣湯度應該會正啲。個名叫滷水蛋，其實即係一粒烚蛋咁擺喺滷水度浸一陣嘅啫，唔係好夠顏色，唔係好夠時間嘅。有少少 overcook，跟住就係有呢一個好似乾爭爭嘅豬蹄嘅，都好深色，而且切得好大嚿下喎，成嚿粗碌嘅分蹄咁嘅樣啊！哇，個皮好重膠質，軟腍腍，好滑啊，炆得好夠時間啊！滷水味又入晒，少少鹹少少甜咁樣。佢切到咁大嚿，啲肉又唔係好韌嘅啫喎，低溫慢慢煮，所以鬆鬆地嘅喎啲肉。呢個豬手煮得好有心機啊，有排勾啊！唔錯唔錯，哇！條京葱魚肉春卷好長喎，仲見到一段京葱喺裏邊添，夠癲啊！隔離呢條係紫菜肉卷，細條啲，試咗你先。呢條肉卷都好實淨下，個外皮都炸得好香脆，好鬆化，啲肉都醃得夠味啊，有少少甜，少少鹹香，送啤酒都一流。浸落個湯度一齊食最正。輪到呢條長瀨瀨京葱魚肉卷，嗰陣油炸嘅味都幾香噴噴，仲隱約聞到啲京葱味添。啲魚肉鬆少少嘅，就好似細粒嘅生菜魚肉嗰啲魚肉捲埋一齊咁樣，咬落去有少少彈牙，隱約有京葱嘅甜味。浸落個湯度索晒啲汁仲正啊喂！佢個湯都幾 rich，同埋幾多味道喺裏邊嘅，好足料嘅味道，都幾死胃嘅。但係個大辣都唔算係好辣，榨菜都正，脆卜卜冇渣嘅。唔該，請問可唔可以再加辣？呢個辣。哦，呢個就係嚟㗎。係啊。好。唔夠辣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呢度嘅魔鬼辣醬啦。喂，好嘢喎，唔鹹嘅喎，爭少少鹹香啊！如果鹹香多啲，嗰啲鮮味就會爆晒出嚟，呢個辣就會更加惹味。呢個辣好飽汗，但係有啲悶。咦，有啲醋喎。哇！搞咁耐先試你個米線，你真係淋咗，唔好怪我。哇！條米線係粗壯啲嗰啲嚟嘅喎，個款好似好有彈性，夾唔斷咁樣啊，都有一堆銀牙喺度。個米線好食喎，咬咗咁耐都仲係爽滑滑咁樣。暫時嚟講都係數一數二喎，除咗因為米圈同呢一度，即係其他嗰啲都係麻麻地，咁我唔中意食米線。呢個米線好食。你哋講得啱啊！我而家都食到好似落緊雨咁啊！呢個麵好去濕啊，啱晒呢個天氣啊！柔順咗我哋成個人，呢個冇介紹錯。豬腸都好食，點解嚟啲彈牙？熟透晒，炆得好腍，唔係高溫煮，裏邊仲有啲肥膏，啲肥膏都鬆軟嘅，甘香嘅，洗得好乾淨，一啲怪味都冇，好嘢啊呢個！呢個豬係兩正，呢個係有驚喜嘅米線，呢間嘢真係勁喎，係一個咁隱蔽，真係隱蔽啊，都唔揾都揾，即係唔知啊揾佢唔到嘅，唔怪咁多人嚟食呢度，原來真係好好味。我呢個爆運指數有5粒星啊，喪爆，最緊要係好味。之前嗰啲爆運都覺得唔好味，唔話你哋聽。呢家係爆得嚟好味，呢個巨型分蹄又係肉鬆軟嘅喎。佢咁厚嗰頭我仲以為係錯手，原來咁厚係有原因嘅。一個炆豬喎，有啲度，我係爆晒汗，呢個好爽啊！多謝你介紹，真係勁爽，呢個地方正到爆。有 outstanding，又有啲綠化唔係話石化嘅空間，因為四周都係石屎嚟嘅。湯海飲米線好食，辣椒好食，大腸好食，紫菜卷好食，京葱魚肉春卷好正。哇！個人精神晒啊，出身汗，好似桑拿咁樣啊！好介紹，好食啊老細，多謝，正啊，樣都好食，豬腸好食，炆得好好，個肉味夠腍，有彈牙，有咬口，冇怪味，豬包仲喺度，即係話你唔係太高溫咁咪煮佢嘅，你都洗到好乾淨，好正啊豬腸。總之我要自己食得嘅，之後先可以出到俾啲客食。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，呢個係好好啊，多謝你啊老細。即係感覺上我係要自己食到嘅。咁一定要洗得好乾淨啊！你嗰個豬手咧，見你切到咁大嚿咧，都有啲熬底，你會唔會好韌嘅？你又唔係好韌喎，你應該又唔係好高溫咁煮佢嘅，又漚下咁樣先夠薑咁大嚿，好似咁一片片啦，冇咁大嚿啦，突然間好食喎。嗰條京葱魚肉春卷咧，係切絲咁樣擺嚟啫。再切埋絲添。係啊。京葱嘅甜咧就喺晒裏邊。咁好似啲肉咧就唔好似嗰個紫菜春卷咁實嘅。係啊係啊。鬆少少嘅。係啊。咁呢個口感咧又會係正啲嘅，因為可以入埋啲湯啊，可以有啲唔同嘅空間啊。呢個辣咧其實係好正下嘅，好爆汗，好去濕嘅，即係對好健康嘅成件事對人。但係令到我欲罷不能嘅，真係好想繼續煮落去嘅。會更加正啊！你個辣好味啊！你嗰個香汗淋嚟到，我用咗一包紙巾啊！多謝你啊，老細，好食啊！跟住我哋嚟到元朗嘅雞地，有觀眾提供啊，就話呢一度有個車仔麵好辣同埋好好味嘅，終於都揾到嘅第二個目的地喺呢個元朗嘅飽飽麵啊！
又有觀眾推薦啊，話呢一度嘅辣咧，阿老闆話最多就留到3斤嘅啫，我就睇一陣佢俾幾多斤我。3斤。之前嗰個係最多嗰個係3斤。唔係2斤嘅啫，3斤就未試過。但係如果我唔夠，可唔可以再加㗎？可以嘅。暫時得2斤，我試下先。其實呢度好辣嘅辣汁，咁個辣汁有啲似咖喱，有啲鹹，但係又唔係死鹹嘅，好野味，飲酒都一流。同埋咧，呢度嘅辣係會爆汗㗎喎，即係2斤已經流汗啦。野味中小鹹啦，未去到中鹹嘅，但係就好野味。呢個醬正啊！呢個就係咗個7個餸嘅車仔麵啦，有豬頸肉、牛筋腩、冬菇、豬腸、豬紅、蘿蔔同埋咖喱魷魚嘅，但咖喱魷魚應該喺個內臟嗰度。啊，好豐富啊啲材料。豬頸肉炸得好鬆軟啊，中間一啲都唔韌，呢邊嘅就係將好鬆化，應該係低溫炸嘅，咬落去爆晒油，而且夠晒味。講真係好食過好多泰國嘅鋪頭。啲豬腸滷得好入味，新鮮有彈性。你見到對面仲有啲肥膏嘅，但係裏面啲肥膏咧係冇異味嘅，即係話洗得好乾淨，都有心機啊！呢個豬腸好食。冬菇入幾粒啊？冬菇好多粒喎，全部都係一粒粒嘅，咁度透晒咁嘅樣啊！入晒味，但係個冬菇好有彈性喎，冬菇味濃，嗰啲鹹鮮爽滑彈，滷水味、菇味齊晒，側邊好味喎。我哋個冬菇勁推薦，牛筋好入味，入味得嚟好實淨，完全唔似炆咗好耐，但係佢應該用低溫滷咗一段頗長嘅時間。啲膠質依然都喺晒度嘅，好骨膠原啦，啲滷水真係入晒，軟唔係爛晒，有咬口單牙，呢個正。牛筋好好食，牛腩咧有啲筋膜位，有少少韌，好似爭少少時間，但係啲滷水味又入晒嘅，有好似牛腱啊，食落去都正啊，野味，但係咧就有少少牛酥味嘅依然，即係牛味充足啊！呢個牛腩建議加埋個辣醬一齊食，野味好多。喂，豬紅都係頂入味，滑單牙。粒豬紅係比較紮實少少嘅，唔係一夾就散開嗰啲，亦都唔黐牙，唔會脫牙咁樣嘅，冇腥味。我呢個豬紅真係好得喎，但係食過都算數一數二嘅豬紅，正啊！既然個蘿蔔上面已經有天使的禮物，咁我哋又會分開佢哋嚟食啊。但係食咗原味先，有鮮味嘅本身嘅甜冇甘，就咁食已經好味啦。加埋辣應該會更加無懈可擊啊！個湯咧都係好正常嘅車仔麵湯底啦，啲骨菜味啊，唔重味嘅，但係啲甜甜地咁樣幾好味。嗱，咖喱魷魚雖然係水油啊，但係好爽脆啊！好咖喱啊，唔好香港啊咖喱粉嗰啲啊，冇怪味。呢個嚟撈飯都正啊！哇，睇佢入邊幾蛋，個麵都係啱啱好啊，好新鮮啊，爽爽地彈彈地，點啊？魔鬼辣汁咖喱，好好味。夠唔夠辣啊？唔想大家。好啊，再加。唔得。好野味啊！呢樣啱食嘅。啱食啊！我而家開始流緊汗啦。都到你個。好啊。到你個 level 啊。生啲。你個你好勁。真係特別好啦。幾多斤好啊？4斤啱橫掂都係啦，等你一個新嘅紀錄。犀利。好食喎你啲嘢啊，老細。豬腸咧好怕見到裏邊有肥膏啊，因為好多通唔乾淨嗰啲咧。但係你又唔係，你最乞人憎咧就係有肥膏但係冇怪味，呢一個好難啊。咁你要有啲油，冇晒咧又唔係嗰樣嘢。好食啊！個豬頸肉最出奇，呢兩嚿時間啦，你落嘅醬就好薄啦。係。炸嘅時間應該係低溫少少，唔高溫嘅。冇錯，因為太過急又唔得嘅。你要低溫啲，慢慢炸佢就會 juicy 啲咯，因為冇太乾。好 juicy 啊！出邊係薄薄地咁樣脆，裏邊係真係油潤啊！呢個豬頸肉好好味，呢個冬菇真係好好食啊！其實係要有咁厚，你先有嗰個口，佢裏邊係滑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你冇咁厚咧，係做唔到呢啲效果。好好味啊！呢個冬菇，樣樣都係驚喜，好好味啊！你個辣食到咁，佢嘅意思唔係食得個辣咯，都有啲個辣咧係辣嘅，但係就未去到話好食唔到咁樣。真嘅喎，我未見過食4斤嘅喎。撈都得嘅就咁要嚟。你個辣真係好正。呢間飽飽麵嘅爆汗指數會俾4粒星，都好勁下噶啦。今日食2間餐廳都好好食。如果大家有啲咩勁嘢可以提供嘅話咧，喺樓下或者 IG、Facebook 留言啦。多謝你哋嘅線索，下集見，拜拜。